家好啊，莎姐啊，咁啊想同大家分享一啲嘢啦，咁樣樣。咁啊，我哋嘅立法會議員何君堯議員呢，就喺即係聯合國人權嗰度啦嚇，發表講話啦，咁樣樣。咁佢就講到話，喺移英港人喺英國嗰邊咧就做唔到佢以前嘅老本行。又話英國要俾多啲機會佢啊，即係平等啊呢啲咁。咁啊，跟住周天偉都有講呢一樣嘢，就即係有少少支持何君堯議員講嗰啲嘢啦，即係唔敢講啦。我心諗頂，你何君堯你講乜嘢啊？佢哋都唔要香港，你使乜為佢爭取人權啫？你咪由得佢折墮咯，係咪先？我會覺得佢都唔要香港，你仲同佢爭取咩人權啫？咪由得佢自己咯。佢中意或即係難聽啲講句，或者佢嘅人權就係佢中意折墮咧，係咪先？我心諗你搞乜嘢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有啲即係之前都有網友同我講，某個網紅就為咗即係可能即係人際關係啊，或者成就講一啲其實冇乜道理嘅嘢嚇。咁當然啦，我自己覺得我唔會因為何君堯議員佢係講曾幾何時講過一啲好似好為國嘅嘢，而去判斷佢所有嘢都啱，我係唔會咯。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對何君堯議員嘅態度係比較差㗎。我比較唔係好中意佢，因為我覺得佢講嘅嘢係其實難聽啲講嗰句啦，其實同黑暴嗰扎人係即係性質上係差唔多，唔係話佢會係黑暴，但係佢嘅極端係差唔多，只係佢喺某一啲方面佢揀咗我哋國家嘅啫。即係如果佢唔係企喺我哋國家嗰邊，而企喺人哋嗰邊，一樣同黑暴係冇乜分別嘅咋，因為佢都係極端派嚟嘅某程度上。咁我自己覺得你同你為移英港人爭取，點解你即係唔喺你唔為一啲留喺香港嘅港人講，喂，其實我哋好喺香港係有人權嘅，係好好嘅。我哋唯一冇人權嘅就係調翻轉頭黑暴嗰陣時，我哋出街都冇。你係應該講呢啲啊嘛，你唔係調轉嚟為嗰啲英國走咗路去英國嘅人講佢哋攞唔到做唔到佢嘅職業啊，你使乜幫佢爭取啫？關你屁事啊！你係咪應該為我哋爭取啊？叫嗰啲人成日話香港冇人權嗰啲，叫佢哋收爹啊！即係我唔明白咯。你係想要香港即係走佬嗰啲咁嘅叛國賊嗰啲咁嘅流寇嗰啲嘅票啊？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有啲人係好中意何君堯啊，唔知點解，但係我會覺得佢係有少少問題咯。嚇！我自己一直都覺得佢係一個自私嘅人嚇，一直都係覺得佢唔顧及入屬其他嘢嘅人。咁所以我覺得有病嘅咩？你你係應該喺個人權組織嗰度講，其實其他國家係侵犯緊我哋嘅人權，喺度指指點點係侵犯緊我哋人權，係將我哋貶低咗。即係我覺得你又使乜幫走咗去英國嗰啲人？你係咪要為佢哋爭取福利啊？定係你真係等佢哋移咗民嗰陣時，真係為佢哋爭取咗可以入籍嘅時候，你即刻剁咗佢啊！即刻立法會通過香港唔可以雙重國籍啊！我相信佢唔夠膽咯。咁所以
真係唔係好知點解。咁啊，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海馬咁。咁啊，有啲網友都同我講，我心諗啊，海馬真係中箭中得好無辜。你消委會，我會覺得，你冇病啊吧？嗱，如果你話嗰個床褥能唔能夠防火、防危險，又或者會唔會滋生病毒嗰啲，咁我覺得你係測係冇乜問題。但係你測佢嘅承托力，你係用咩測呢？咁啊，有啲網友都話：喂，你攞一個床褥就代表晒所有，係唔公平嘅。因為點解呢？海馬佢話海馬係過硬，係極硬嚇。所以咧就俾得2.5分啊！大家知道消費會係5分制啊嘛，就話佢極硬嚇，即係話硬過你條命咁樣，就覺得唔好咁樣。咁我心諗，第一承托力嗰方面，你點去衡量呢？你就擺個假人去承托，咁啊等於承托到嗎？你話對個腰骨冇問題，咁係咪真係對個腰骨冇問題？你揾個人去試咩？唔係啊嘛。咁同埋係真係咁差咩？喂，我瞓咗好多年咯喎。我話俾你知，我而家嗰個都係海馬嘅。海馬係我瞓嗰個係最硬嗰隻，真係同木板差唔多，係最硬嗰隻。其實海馬仲有啲冇咁硬嘅，係有嘅。不過我中意最硬嗰隻。咁你唔揾啲冇咁硬嘅嚟試嚇？咁啊，同埋有一啲嘢就係話，誒，你係想整死香港品牌啊？定係想搞阿汪阿姐啊？真係，其實嗰陣時賣廣告都係㗎。阿汪阿姐話咩啊？好似木板咁堅硬，咁所以佢硬係應該嘅。如果唔係，你就會話俾我知佢商品咩不符合商品説明條例啊嘛。你就商品説明條例嗰度告佢啦。佢講到明木板咁堅硬啊嘛，好似木板咁堅硬啊嘛。咁佢硬係咪應該啊？符合商品説明條例啊嘛。有咩問題啊？同埋硬唔硬係我哋去選擇噶嘛，關你屁事啊！同埋每個人嘅感覺係唔同噶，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有病噶。你淨係話揾個機械，你就係話佢硬唔硬？承托力夠唔夠？咁其實每個人嘅腰骨都唔同。我係硬腰骨，我係中意瞓硬嘅，咁吹啊！咁呢一樣你係唔應該評分，因為你係冇資格去評分，係應該由瞓上去嘅人去評分。你只可以話俾大家知啊，呢個硬度係幾多分，就唔係話俾佢知呢個好硬啊，所以低分啲。唔係，咁你難聽啲講嗰句，你而家係咪背祖啊？氣宗啊？因為我哋啲先輩，包括我嗰個年代，我哋都冇床褥噶噃。而你諗下，我哋嗰一輩邊個有床褥啊？床褥係一件好奢侈嘅事，個個都係瞓木板啦，係嘛？有咩問題啊？乜咁嬌柔造作嘅咩？咁又唔見我哋啲阿婆阿媽有問排條腰，有冇咁矜貴啊你？你老豆都係瞓木板嘅咋，你使唔使咁矜貴啊？即係我自己覺得係有病。我之前瞓過一啲牀褥嘅嚇，都真係嘅，冇我而家嗰個咁硬。但係咪等於佢承托力好啊？唔係，係軟身啲。有啲真係話俾你知係真係承托得好嘅。佢話佢係承托得好嘅，有啲酒店咪 promote 佢嗰個係承托得好嘅床褥嘅。但係我瞓完我條腰都覺得攰，咁代表啲咩呢？唔代表任何嘢，最緊要係你瞓得好唔好。所以呢啲感覺嘅嘢，我唔該你消委會就唔好做啦。
你就係做究竟防唔防火？即係話會唔會好易燒着？會唔會放出毒氣？究竟佢能夠成幾重啊？即係話呢個佢可能成個床褥大家一樣咁嘅 size 如果你400磅坐落去，200磅坐落去，佢就 lift 㗎啦。呢啲你可以試，你亦都可以試佢磨損度係幾多例如你有個人喺嗰度不停碌嚟碌去，佢究竟幾時先至可以 lift 呢？你可以測呢啲，因為呢啲係客觀數據。但係你話承托力夠唔夠？每個人嘅腰唔同嘅喎，每個人嘅感覺係唔同嘅喎，咁你點去評分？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有病。咁你揀隻最硬嘅，咁我幫唔到你嘅喎。你可以揀啲軟啲㗎。咁你點解要揀咗硬呢？你同埋你係咪揀同一款呢？可能人哋嗰啲 cheap 嘅都係差唔多呢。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你要睇價錢啦，大佬。跟住佢仲好笑網上消委會嗰個有拍片啊嘛，就講得懶係好好噶嘛，你老人家又要揀啲乜嘢床褥？你黐線嘅，你老人家有錢啊？係啊，你講嗰啲係啊啱啊，你俾錢係咪咁講啊？你俾錢，你講嗰啲靚床褥，我相信係有靚床褥係會比海馬係會更好嘅，我相信有，一定有。但係我見啲床褥，哎呀都幾千蚊喎，即係如果靚嘅床褥你係成過萬喎，咁我情願要幾百蚊啦，好老實講，我俾唔起過萬蚊一個床褥㗎，大佬，我要幾百蚊算。呢個都係人嘅選擇，即係你個名叫選擇月刊，但係你冇俾人去選擇，你幫人去選擇。咁啊，同埋一樣我自己覺得啦，佢好多時佢講嗰啲嘢係有少少問題。佢教你咧如果你買床褥咧，你就最好喺嗰度試一試啱唔啱自己。咁呢個冇病嘅。跟住話你要試下平躺、側躺、周圍躺，然後睇下啱唔啱你先至再買。你呢個係咩人話呢？你當然你個拍片你係可以做到俾我哋睇，但係你試下你因為你係拍片場地啊嘛，啲工作人員你識噶嘛，你係知道自己拍緊片嘛。你試下你叫嗰個人而家現場去一啲AEON千色店呢啲大型百貨公司去咁樣玩啦，瞓喺度碌嚟碌去，隻腳又遞高又成啊！得唔得啊？你睇下有幾多人隻眼望住你，即刻好多人攞手機嚟影你添啦！你咁碌法，呢個係咪有病啊？咁你呢個時候係咪應該建議啲床褥嗰啲買床褥嗰啲地方起一個房遮住我哋先至可以咁玩噶嘛？難道我要買床褥我要上去跟住佢話你試所有嘅姿勢，咁我係咪要問佢？你可唔可以俾埋個攬枕我喂，莎姐要攬枕喎，你可唔可以俾個攬枕我攬住得唔得啊？跟住我四野八叉咁樣瞓，我平時就係四野八叉瞓啦，打斜瞓㗎我係咪要咁樣表演俾人睇啊？即係呢啲係咪廢話？呢啲係完全係廢話。咁當然啦，大家都知道啦呢啲咁嘅職位當然係筍工嚟嘅又唔會俾人鬧。但係我覺得客觀少少咯，因為你做嘅嘢係客觀啲嘅，係應該要客觀俾人去選擇，就唔係你幫我哋選擇。咁所以我覺得咩叫最硬呢？咩叫咩呢？人哋講明就係硬㗎啦，但係點解咁硬？另一個角度就係話點解咁硬都有咁多人選擇佢？
佢當然有佢個好處。我覺得我係瞓得舒服嘅嚇，咁硬我係覺得瞓得舒服，因為我以前細個都係瞓木板，反而瞓嗰啲床褥啦嚇，無論你幾好承托力都好，因為你始終個人係會 lift 落去少少，我係唔安心。咁你買床褥你係為咗咩啊？瞓個好覺啊嘛。你個腰承唔承托到係一件事，但問題係如果我買咗個腰承托到我，即係買咗個床褥係承托到我腰，但我瞓唔到好覺嘅話，咁有咩意義啊？係冇意義啊！所以我覺得有啲本末倒置咯。咁啊，同大家一齊呻完就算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好啦，拜拜。